年份尾數6嘅人，今個月份咧就雖然咧人喺低處，但係咧心中裏邊都仲有一團火嘅，真係有希望啦。OK， 亦都係會願意為理想作出改變。咁所以咧呢個月份咧去作出改變係好事嚟嘅。咁目前咧都未必係一個轉工嘅時機，不過咧但係咧就可以係改變下自己嘅生活啊，即係或者叫做係習慣啦，係會對你嘅運氣好嘅。咁所以咧如果你諗住轉工嘅話，我諗你再等多陣啦，即係你可以再留意下下個月係有冇機會嘅。咁如果你真係想轉工轉環境，咁可能咧就呢個月份就未必係咁合適，咁可能留翻喺原地去發展就比較好啲。咁對同事啊，對其他人啊，即係身邊嘅人咧，就要求比較高。記住，未必個人咧都好似你要求咁高嘅。咁可能咧，你最好咧就做嘢方面咧就 match 翻人哋嘅期望值啦，即係或者係人哋不嬲點樣做事嘅，就唔好改得人哋太緊要啦。咁同埋就自己亦都唔好改得太緊要啦。有啲人咧 catch up 唔到嘅。OK， 財運方面咧就係穩穩定定嘅，即係呢個月份咧都唔係好算差。咁所以咧就絕對足夠應付你嘅衣食住行。咁同埋就係你如果係好好地計劃你嘅財富啦，即係點樣投資啊各方面咧。其實呢個月份都還可以，即係唔好期望呢個月份咧有啲什麼大回報，但係絕對係穩定以上啦。咁所以咧就亦都可以引到一啲叫貴人去同你去合作，或者去一齊去揾錢咁樣嘅。可能係你會遇到一啲貴人啦，俾咗一個好好嘅方案你去儲錢，或者甚至乎去揾錢。咁所以多啲出去 social 下係 OK 嘅。健康咧就容易係會有血光之災啦，即係容易見血，都係啲小嘅擦傷啊、切菜咁啊，少少叫整損咗隻手啊，即係或者係行下會少少叫PK 啊，即係嗰啲啦嚇，即係會撲親啊咁啦嚇。泌尿系統啦就特別容易係要注意下啦，即係如果係女士嘅話就泌尿系統啦，就可能係咩尿道炎啊、咩性啊嗰啲係會比較機會大啲。男人就冇咩尿道炎嘅，不過但係就整潔乾淨啦嚇，即係你明我講咩㗎啦。咁女性懷孕嘅機會咧喺呢個月份咧就反而係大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如果你係女士嘅話，咁可能你想有 BB 啦，你又係年份尾數6嘅，咁可能呢個月份咪試下咯。感情方面咧就即係有另一半啦，咁喺呢個月份都係即係比較穩定啲咯，即係唔係話大吵大鬧啊，即係穩穩定定咁可以去發展落去。咁亦都可以喺呢個月份咧就你想去完成一啲嘅人生大事啦，即係喜慶事情啦，即係無論生仔啊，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結婚啊、談一個婚事啊、求婚啊呢啲全部都係可以嘅。咁所以就即係我覺得6號嘅人咧喺呢個月份裏邊，我諗比較旺嘅係呢個感情方面喎。咁如果係單身嘅話，可能都有望喺呢個月份裏邊遇到一啲叫心儀嘅對象。